以島啊！呢個係楊安華嘅禁區啊！你話下呢度全部都係禁區路線，除咗673。你望下，好興奮啊！今日可以嚟到海怡島啊，好興奮啊！咦？海怡車廠啊，海怡巴士車廠啊！仲記唔記得啊？嗰啲老人家仲記唔記得海怡島巴士車廠啊？海怡車廠啊！你望下天際陽光，而家嘗試轉入去呢海怡車廠裏邊啊！跟住咁幾個相，呢個片就完啦。大家都可以過嚟嘗試一下過嚟㗎，因為我嘗試到你哋就我過到你哋就過到。你哋只需要喺個漁護署署度上個公路就 OK 啦。你哋新城去陽光碼頭，我下教你哋點樣去。呢個我最近發現嘅一個新方法。呢個係我咧第一次去遊戲禁區啊！我哋終於係來到海怡島啦！再過去影張相先，呢個真係紀念啊！海怡島維修重建。好啦，等我再開個670嘅巴士區。我真係好興奮啊！可以去到海怡巴士車廠。好啊，下集教我哋點樣去到海怡車廠。到此再見啦，拜拜！拜拜！視頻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！